各位，我而家呢就喺呢個中國南水北調滹沱河到虹吸呢個工程口度呢，為大家拍攝啦。咁呢個咩叫到虹吸呢？呢個到虹吸我都了解咗一輪。咩叫到虹呢？虹呢就係彩虹啦。好啦，到虹呢即係倒轉嘅彩虹，即係一個 U 型咁嘅意思啦。好，大家都見到啦，呢邊呢就係南面嘅水啦。南水由嗰邊嚟，好嚟到呢個建築物後邊呢，咁原來呢打橫呢係有條河嘅。好啦，咁有條河，咁啲水點樣穿過個條河到對岸啊？原來呢就係有條 U 型嘅管道。好啦，咁就然後呢就穿過去對岸啦。好嗱，嗰邊呢啲水啦，嚟到呢一度，喺呢度見唔到水係咪？因為呢，佢走咗去下面啊嘛。嗱，呢度呢，其實呢度打橫呢係有條河喺嗰度噶，我哋呢度見唔到係咪？因為呢，所有水都遮住晒啦。南面嘅水喺呢度呢，穿去下邊，跟住呢就去到對面岸，先再走翻出嚟啊。係咪好大型嘅工程呢？好，知唔知道究竟呢條河啲水有幾多呢？我頭先聽到啊，咁呢嗰個講解姐姐話1秒鐘有34萬個礦泉水樽嘅水量啊！34萬啊！哇！你知唔知34萬係幾多呢？啊！3400000，應該係6位數咁多啊！哇，真係厲害啊！1秒鐘咋34萬個礦泉水樽啊，係咪好犀利呢？大家見到前面呢條河好多水，好靚係咪？河嘅兩岸亦都好青蔥，好多樹木係咪？係。咁呢條太平河10年前呢，原來係冇晒水噶啦。你睇下而家幾多水，但係呢10年前係冇水，一滴水都冇啊，淨係得泥沙喺嗰度噶。咁而家啲水喺邊度嚟啊？落雨嚟？你搞錯啦！呢啲水就係南水，由南面補過嚟噶，所以南水北調啲南面嘅水唔係淨係攞嚟飲噶，仲可以攞嚟美化環境啊！呢個係水資源啊！即係話好前面呢條河闊啲，因為近啲啊嘛。咁我哋知道佢係太平河啦。咁其實如果係太平河嘅上面少少呢，有條咁樣打直嘅河呢，係啦。咁嗰條呢就係滹沱河啦。好啦，咁呢條滹沱河呢，一路去到嗰度呢，就兩條河呢，就做交界啦。係啦，兩條河相會。咦？咁係咪即係話南水北調嘅水全部嚟晒太平河啊？其實唔係㗎，南水北調嘅水呢，就嚟到呢度呢，就將多餘嘅水即係有剩啦，多餘嘅水呢，就先至流到嚟呢度太平河。咁想像一下，太平河而家係咪好靚呢？係啦，河嘅兩岸都好靚，係咪？如果佢冇晒水，仲有冇咁靚啊？梗係冇啦。如果冇晒水嘅話，咁佢就即係得泥沙啦。冇晒水嘅話，兩岸嘅樹木咁都唔夠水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所以呢，成個環境呢就會大變㗎啦。咁我哋呢個呢就叫做生態補水。咁咩叫生態補水啊？即係話佢有水流到嚟太平河，咁令到成個生態環境改變。到成個生態環境改善，咁我哋咧就叫呢個咧做生態補水啦。大家見到呢一度咧，其實我哋可以叫係水鄉噶啦。嗱，嗰啲綠色嗰啲咧，大家見到綠色嗰啲咧，其實唔係水草，係蘆葦嚟㗎。咁呢個咧其實係一個蘆葦鄉、蘆葦水鄉。係啦，咁點解呢？即係話呢度嘅人呢，除咗係捉魚之外呢，佢哋嘅產業呢，就係呢個種蘆葦啦。
係啦，蘆葦海好賣錢㗎，係啦。咁呢度咧，你見到係水坑啊，咁啲水喺邊度嚟啊？咁呢啲水就係南水北調嘅水咯。喺南水北調之前啊，呢度海開嘅缺水係經常性缺水㗎，但係而家就滿晒水啦。嘅水鄉係咪好靚呢？係啊，但係想像一下，如果冇水，仲靚唔靚呢？如果係冇水，本地人嘅生活靠乜嘢呢？冇水就冇魚啦，冇水就冇蘆葦啦，咁於是乎就影響生計咯噃。係啦，除咗係冇水飲之外，冇生計都係一個頭痛嘅地方嚟㗎，所以南水北調嘅水就解決咗好多問題啦。南水北調嘅水解決咗好多問題，咩問題啊？飲水嘅問題啦，生計嘅問題啦，生態嘅影響啦，咁所以南水北調嘅水真係對大家係好重要㗎。哇！呢個咁大嘅管係乜嘢管啊？係咪行車隧道啊？咁大個呢個就係其中嘅水管啊！睇唔清楚有幾大啊？我都真係俾唔到你睇有幾大，你睇下，我咁樣都掂唔到上面啊！你睇下幾大？我哋個水管係咁大㗎！我哋而家睇緊呢啲呢，就全部係南水北調工程進行嘅架撐啊！呢啲架撐係咪每一件都好高大呢？你睇下，每一件都好高大㗎，就可以想像當其時嗰個工程係幾咁浩大，幾咁難進行啦！你睇下呢，你睇下兩條管比起一個人高幾多？哇！想像一下就知道個難度係幾高啦。呢個呢係屯城湖，咁呢個呢就係南水北調嘅水，行咗15日到達嘅終點站啦。哇！呢度風景好靚啊！